Hello，大家好啊！歡迎翻嚟今個禮拜嘅守護者啊！咁睇到我身邊一兩個美男子啦，咁亦都睇到我哋後邊個 backdrop 咧，就知道講乜嘢啦。咁嗱喺節目開始之前咧，咁我亦都係要循例同大家講一講，如果大家懷疑有虐待個案，譬如虐待動物啊或者破壞環境嘅個案咧，咁亦都歡迎嚟報料喎。嚟邊度咧？就係嚟到我哋守護者嘅 Facebook fan page 啦。好啦，咁先介紹我哋今日嗰兩位朋友先。咁首先我係你哋主持 Jacqueline 啦。咁喺我身邊咧，其實就係我哋嘅嘉賓主持啊，動保王子又出現啦，好嘢 Ronnie！動保港男，港男。係啦，咁團聚一家嘅 Ronnie 啦，又係。咁喺呢一邊咧，呢位咧就係我哋好朋友。亦師亦友啊！阿洪關耀博士，香港海豚保育學會會長，係啦，咁啊好多謝阿 Samuel 今日同我哋一齊分享即係海豚嘅嘢啦。咁嗱，其實我都想問翻兩位咧，咁其實嗱喺香港咧嘅海豚咧，嗱以我所知道你教我嘅都係我記得中華白海豚同埋江豚為主，兩種係啦。咁但係其實嚟講咧，嗱而家啲海豚買少見少，即係除咗大家知道因為三跑緣故之外咧，咁但係有啲乜嘢原因令到越嚟越少海豚咧嚇？唉，真係一匹布咁長，太多人為嘅威脅。其實即係過去10年咧，我哋見到香港嘅中華白海豚少咗60%啦。係咯。咁其實我哋都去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啦。係咯。咁其實即係綜合我哋見到嘅問題咧，咁其實有四個類別嘅。第一個就係冇啖好食啦嚇，咁有時可能係即係因為啲漁民捉得太多魚嚇，咁令到啲海豚冇嘢食嚇，甚至可能有時啲漁民即係擺啲網喺個海度，咁可能唔小心啲海豚勾到咁樣，咁上唔到水呼吸，咁咪死咗咯咁樣。咁呢個第一個原因。第二個原因就係大家都知啦，海水污染好嚴重喺香港嚇。咁其實我哋喺海豚個身體裏邊揾到好多啲污染物啦。譬如重金屬啊、有機化氯物啊啲咁樣，咁呢啲都會影響到佢哋嗰個免疫系統啦，甚至係即係生仔生少啲，即係繁殖能力都差嘅，會啊嚇。咁甚至就算生咗之後咧，咁啲 BB 都好快死嘅，因為媽媽咧就會將啲有毒嘅奶咧嚇，即係唔係有三聚氰胺嚇，但係有其他嘅有毒嘅物品咧就會即係俾咗個 BB，咁佢就好快會死咁樣。咁呢一個海水污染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嚟嘅。咁仲有海裏邊好多船啦嚇，咁船就有啲好快啦，有啲好慢啦，咁即係又有好多噪音啦嚇，咁快嗰啲船有機會撞到佢哋啦。咁譬如我哋即係你譬如去開中港碼頭啊、港澳碼頭啊，所有嗰啲船咧都係經過海豚嘅生活環境嘅。咁基本上嗰啲都會好大機會去影響到佢哋嘅生活咁樣。咁但係即係咁多樣嘢裏邊，我自己覺得最嚴重、最麻煩同埋最長遠嘅影響就係即係啲元朗嘅發展啦嚇。譬如頭先你講過三跑未起嚇。將來可能如果真係會起嘅話，咁就好大問題。但係以前其實本身已經積落好多問題，譬如我哋用嘅新機場填海，咁搞到嗰度嗰個環境即係翻天覆地啦，好多海面嘅面積又冇咗啦咁樣。咁呢個係以前嘅事啦。咁而家咧，如果大家最近去過東涌就知道，嗰度好似戰場咁樣嘅。即係如果你飛機降落咧，你見到哇，周圍都咁多船嘅，又沙塵滾滾，又有啲泥頭啊咁。其實嗰度而家起緊港珠澳大橋。港珠澳大橋正正就喺海豚嘅生活環境裏邊起嘅，咁又打樁啦，又填海啦，有好多工程船啦嚇，即係過百隻工程船啦。咁其實而家海豚即係面對呢啲咁嘅元朗發展都幾頭痛下咯。咁同埋將來頭先講過三跑咁樣，如果真係我哋咁唔好彩阻止唔到嘅話嚇，咁即係會對佢哋嚟講帶嚟一個災難咯。哇！已經少咗咁多，如果再起埋三跑，咪變咗冇咯會。所以其實我哋好擔心，即係其實港珠澳大橋其實已經見到係個問題好嚴重下。咁如果即係你冇俾海豚有一個休養生息嘅時間，跟住再去填海嘅話，就好似一個即係受傷嘅病人，已經好似遍體鱗傷啦。你都唔你再打到一身，甚至捅佢一刀咁樣，咁即係佢可能冇機會再去康復，甚至可能會死咯嚇。咁所以即係我哋而家好似推緊去一個懸崖嘅邊緣咁樣。咁究竟其實佢仲可以承受得幾多咧？我相信即係其實都
差唔多去到極點嘅。即係如果我哋再唔做啲嘢嚇，即係再係要即係踩多腳嚇，整埋呢個第三跑嘅話咧，咁我諗即係其實我哋真係有機會第日可能真係香港見唔到中華白海豚。呢個唔係一個一個道聽途說，或者即係一個嚇人嘅説話嚟嘅嚇。咁即係其實我想好奇一問啊，Samuel，即係呢啲環境咧咁鬼差咧，即係有咁多工程去進行啊，咁即係其實 BB 咧嗰啲嘅海豚 BB 啊，咁佢嘅夭折率係大約即係幾多度嘅？嗱，其實夭折率咧，其實我哋比較難統計，因為其實我哋冇知道嗰個出生率啊，我哋就知道死亡嘅數字嚇。咁因為其實BB 咧通常出咗世之後咧，咁我哋就即係認唔到邊一隻打邊一隻嘅。咁所以就唔知道每一年有幾多隻 BB 出世，咁但係就知道死亡嘅數字，咁所以你就冇一個夭折率。但係我哋相信其實即係以我哋觀察跟蹤咁多條海豚咧，其實我諗都係可能一半一半到嘅啫，即係一半可以成長，但一半就好快就即係死咗。其實海豚媽媽懷孕嘅時候，你哋睇唔睇得出㗎？睇唔出嘅，因為本身海豚係有一個好流線型嘅身軀咧，佢先可以游得好快嘅。咁所以如果大肚揼哚嘅話咧，基本上係好阻水嘅。所以即係其實海豚係一個好神奇嘅構造咧，就係 BB 咧係唔會壓媽媽個位置好多嘅，佢會將自己身體捲埋一個 U 字形咁樣嘅。咁就喺媽媽肚裏邊咧就慳位好多。咁當佢即係生出嚟之後先擘翻開咁樣。咁所以其實你見唔到一條海豚即係喺大肚啊。哦，原來嗱，咁其實我又想問下 Ronnie 啦。咁其實喺海豚，你覺得同香港人嘅價值又係點樣咧？咁啊，即係如果我由動保嘅角度嚟分析，一講價值咧，就成日即係講到即係我哋利用動物嗰個價值嘅，好多人會聯想到即係可能我哋利用海豚嚟表演啦，即係可能我哋打野豬嚟食啦。其實一講價值咧，就即係攞咗人嘅角度嚟去睇嘅。其實即係但係好基本咁諗翻啦，其實每樣動物咧，其實生存本身都已經係一個價值嚟㗎啦。係啦，即係生存啊本身已經係一個價值嚟嘅。即係我哋起碼即係要尊重每一個嘅生命嘅個體咯。即係唔係話對於可能呢隻蟻呢條蛇或者可能呢隻野豬，好似對社會冇乜貢獻喎，又破壞農作物，又嚇親人咁喎。咁啊亦都可能影響到啲社會嘅生活啦，所謂市民嘅生活啦，應該係負值嚟嘅喎。咁啊其實唔係一定嘅，其實本身生存就係一個價值嚟嘅。即係我哋相信每樣嘅生物都係平等咯。咁我都希望即係其實大家都去珍惜下海豚啦。呢個本身其實佢都係香港嘅原居民嚟啦，Samuel係嘛？係咯。即係其實我哋都仲住得耐過我哋嘅。都想即係市民去重視翻呢樣嘢。係冇錯，係啦。咁其實嚟講嗱，我知道咧，你就Samuel 就做全職嘅生態研究啦。咁但係其實呢份工，喂係咪就係出下海寫下 report 就得嘅咧？其實係點樣㗎？正常嘅海豚研究員係咁嘅，係即係做研究㗎，寫一啲計劃書，跟住就做完研究之後就交份研究報告，跟住發表下啲文章就 OK 啦。多事啊，咁我就即係非一般的研究員啦。我諗又唔係，可能我研究做得唔好啊，咁所以我就即係將勤補拙做其他嘢咁樣。唔係，其實我諗對我嚟講咧，即係保育咧係一個更加即係重要嘅議題。咁因為其實你研究嘅即係對象啊，即係其實處於水深火熱之中，你仲去研究下即係佢嘅數量幾多佢生活習性係點樣，嗰啲重要，但係即係點樣可以將嗰啲咁嘅資料可以轉化為一個保護佢哋嘅力量咧？呢個先係最緊要。咁所以其實而家基本上我生活裏邊咧就一半時間做研究啦，咁呢個係我本行，甚至可以話係即係去維持自己嘅生計啦。咁但係另一半時間我就投身於即係保育工作啦，即係可能去即係搞事啦，可以咁講下。咁同埋即係做多啲教育嘅工作啊，同埋即係希望可以即係令到即係海豚真係有一個生活上有實際改變。所以即係其實你係要同一啲即係佢哋嘅威脅去同佢哋死過嘅嚇。即係譬如如果有發展嘅話，咁你就要同即係嗰啲發展就去同佢拼過。係啦，冇錯。咁所以其實係辛苦嘅。咁所以見到好多人做研究，就咁閂埋一門自己研究咗。研究報告咪擺上去書架係一個學者一樣咁樣搞掂。咁但係我覺得即係我自己覺得唔夠咯嚇，因為始終即係你嘅研究對象咁慘嚇，而家個情況咁嚴峻嚇，即係你仲係咁安逸喺自己嘅辦公室裏邊，或者係即係沉醉於自己研究工作而唔去做啲嘢嘅話，我覺得真係對唔住啲海豚咯嚇，因為海豚始終都好似對我嚟講個家人咁樣，唔係我研究對象咁簡單，即係好似係我嘅身邊嘅朋友或者我家人咁樣。咁佢哋有問題嘅話，梗係希望睇有咩方
方法可以幫佢，而唔係就係再去研究下個問題係咩問題嚟咧咁樣。我諗即係咁樣就即係未必會即係我諗要諗多啲去做多啲嘢咯嚇。即係其實每個人去求知識咧，其實都係想有啲貢獻下社會啫嘛。即係唔走出象牙塔嘅話，即係我哋係根本唔可以即係呢啲叫做真知識啊嘛。係啊，咁阿西苗我想問一問咧，其實好多市民咧都想知道咧一啲海豚嘅冷知識啊，有冇啲有趣嘅冷知識可以分享到？其實海豚方面生態生態上啦，飲食啊，佢咪淨係食一種魚嘅咧，定點樣咧？哇！即係冷知識有好多，即係通常咧，我哋學校咧就問好多即係問題，亦都俾啲學生問好多問題嘅。譬如即係點樣去大小二便下，點樣瞓覺啊嚇，咁或者係佢哋會即係食啲咩魚啊咁樣，咁即係譬如中華擺團講食魚啦咁樣，咁即係通常都係食啲我哋中意食嘅魚咯嚇，咁譬如黃花魚啊、獅子魚啊、九肚魚啊。佢淨係食魚㗎咋係嘛？佢淨係食魚啊，唔食蝦蟹啊嚇，其他海產唔食㗎，好嘴刁嘅嚇。咁你頭先我講嗰啲魚咧，你都知道哇，即係其實都係肉質好嫩滑啦嚇，即係好識食嘅，即係食家嚟嘅。加啲葱，加啲豉油啊，蒸一蒸。佢哋食生嘅魚最正啦，係咪？同埋係咯，通常即係其實有啲人就會唔會即係食魚嘅時候，咁我哋食魚會點咧？會嚼㗎嘛，係咪？海豚食魚係咪嚼嘅咧？咁樣嚇。咁我真係唔知。海豚其實好多牙㗎喎嚇，但係啲牙佢唔係攞嚟嚼嘢㗎喎，佢攞嚟鉗住嗰條魚，跟住就慢慢就吞咗落肚咁樣。咁你又諗下啦，佢又問小朋友：喂，如果食條魚，究竟係食個魚頭先啦，因為魚尾先咧？即係如果要吞條魚落去，嗱正常嚟講咧，我覺得應該就魚尾先係容易啲流線型入到條腸度，可能錯啦。咁我覺得個魚咧向住個海豚游入去應該係個頭先嘅。冇關係，你諗下魚本身個身體有啲咩啊？即係有啲刺啊嘛，係咪啊？魚側邊嗰度你食魚，你諗下如果食魚尾先卡住咗咯，係咪？係喎。係啊，咁所以佢哋好叻嘅，食咗佢即係捉咗條魚，跟住喺度捉，即係幫佢轉換個位置咁樣，跟住就即係佢個頭就吞咗落去先咁樣嚇。咁就即係其實呢啲咁嘅冷知識其實好多，即係仲有好多嘅。海豚可以生幾多胎？即係一胎生一隻㗎咋？一胎通常生一隻嘅，因為海豚咧本身佢出咗世之後咧，咁要媽媽要餵好多奶俾佢嘅。呢個又好有趣。海豚點餵奶咧？係咪？咦係喎。嚇！即係譬如我仔飲奶咁，好似一個流質嘅一杯奶咁樣去啦。喺海裏邊有乜可能咧咁樣？其實海豚媽媽咧係會擠啲奶出嚟俾個 B B 飲嘅。嚇！但係咧，海豚 B B 嘅奶咧，一飲嘅奶咧係非常之高脂肪嘅。你知唔知平時我哋飲嘅奶個脂肪嘅比率係幾多度啊？唔知啊。你冇飲過啊？鮮奶通常7成啊？冇3成3點幾。你真係要去超市食攞盒奶睇下，其實脂肪量咧通常係3.3%啊，好少嘅就譬如我仔飲嗰啲咩北海道，北海道嗰啲3.7啊嗰啲，好少嘅就3.7%度。海豚嘅奶咧係差唔多有6-7成都係脂肪嚟嘅，咁所以咧好結嘅，結到咧好似一個乳酪咁嘅形態，即係半固體半液體。咁媽媽咧就會擠啲奶出嚟，跟住喺佢個乳腺嗰度啦，當然係哺乳類動物嚟噶嘛。咁B B 咧就去到乳腺附近咧，咁就會食咗啲奶咁樣。係啊，呢個一個秘密一公開咗咧，我驚啲人咧又再去攞埋海豚啲奶嚟飲。唔會啩？牛都得。哇！我諗好難頂喎，咁堅，好難頂喎。喂，同埋頭先你講話點解要成日生一胎咧？咁其實因為媽媽點解要餵啲咁高脂肪嘅奶俾 B B 咧？就因為佢本身皮下咧有一層脂肪嘅。嗱，其實海裏邊咧佢都係哺乳類動物，同我哋一樣啦。你游水游得多嘅話，你會凍噶嘛，因為我哋會散熱噶嘛。咁所以佢為咗要保存自己嘅體温嘅話咧，佢就有一層好厚嘅脂肪。咁要有一層咁厚脂肪嘅話咧，媽媽就要一出世咧搏命餵啲高脂肪嘅奶俾佢，等佢可以好快咁就可以，即係有層好著咗件褸咁樣嚇，即係可以保暖咁樣。咁所以咧，你要花咁多嘅精力嚇，咁多嘅能量去餵一條 B B 咧，你生多一條嘅話咧，就冇能力去養大佢，明唔明啊？所以就即係一胎通常一隻嘅啫。同埋我見到啲 B B 會跟住媽咪一段日子㗎嘛會。係啊，冇錯。係咪？
通常餵半年到啦，咁開始就會即係開始去學習去捕獵啲獵物啦嚇。咁通常好論盡嘅，媽媽要教下佢啊咁樣，因為佢哋要用練習嗰個回聲定位啊嘛嚇。咁所以要一段時間。咁通常即係練到2-3歲到啦。咁啊 BB 就有求生能力掂啦 ，OK 啦，咁佢咪自己就可以離開媽媽咯，自己投入生活咯。但係有啲群嘅仔跟阿媽跟好耐㗎。係咩？係啊。咁但係幾多歲先叫成團咧？如果成年嘅話，如果喺海豚嚟講成年，我意思即係佢係性成熟啦，即係可以去交配啦。咁大約即係如果雌性大約9至10歲到啦。咁如果雄性嘅話，大約11至12歲到嚇。咁所以都即係都要一段時間，你先可以開始去繁殖下一代咯嚇。我聽你哋講話海豚其實如果野生嘅應該係30幾歲係咪個壽命？如果中華白海豚嚟講咧，我哋相信應該係40歲或以上嘅。哇！嚇，我哋最老即係驗得出嘅嗰條鑑別到就係38歲，但係我哋相信有啲係應該會多過呢個歲數嚇。咁即係所以佢哋都幾長壽下嘅喺海裏邊嚇。咁但係咧好可惜，即係如果被困養嘅海豚咧，就只係得3至7年命。其實平均啦嚇。係咯，即係之前有啲數據就顯示譬如話1974啊，至到2002年咁圈養裏面嘅海豚其實平均嘅壽命得個847日，其實3年零。咁可能當中佢患咗一啲嘅好嚴重嘅一啲嘅傳染病啦。咁但係即係呢個係一個例子，可以俾大家去參考下咯。但係如果海豚嘅生殖率又點樣？即係一生可以生幾多胎㗎？定係年年都可以生一胎定點㗎？海豚嘅即係有一個花名嘅，叫海上嘅大熊貓。咁大家都知道大熊貓咧生殖能力係比較差嘅，意思即係話佢一生之中可能只係生到幾胎咁樣。因為海豚都一樣。咁你可以想數下啦，佢就10零歲開始生啦，咁生到可能30零歲啦嚇。咁每3-4年生一胎啦。咁其實可能講緊最多都可能生到6-7胎到嘅啫。咁同埋我頭先講嘅話，水質污染咧令到佢哋嘅繁殖能力係差咗嘅。咁所以其實我哋有啲研究追蹤咗10幾年嘅海豚咧，最多嗰個真係生到3胎嘅嚇，即係喺10幾年嘅時間。咁所以其實個生殖能力係有問題嘅嚇。咁即係可能有啲出咗世冇幾耐就夭折啦嚇。咁即係但係如果成功可以養得大嘅，我諗可能都係3-4胎度嘅啫。哇！咁真係好難喎，Ronnie。係啊，Samuel，我又想問一問咧，其實香港裡面咧有幾多個族群嘅中華白海豚咧？因為即係其實佢哋群居性嘅動物嚟㗎嘛，佢哋係。嗱，其實就即係族群嘅概念咧，就同我哋諗嘅有少少唔同嘅嚇。咁即係我諗個情況就即係如果海豚嘅情況嚟講咧，就好似有啲人住喺九龍區，有啲人住喺香港島區嚇。咁其實就佢哋大家係會交往嘅。即係得閒打下麻雀。係啦。咁但係係啦冇錯，但係九龍區嗰啲人咧又未必話即係大家成日一齊生活，可能有時我同你傾下偈啊，有時候同佢玩下，即係可能會成日都轉換自己嘅 partner 嘅。咁喺香港裏邊有2群嘅海豚。一群就喺大嶼山北面，一群喺大嶼山西面，但係佢哋都會交往嘅。咁同埋佢哋都即係唔會話即係好似會見到面就打交啊咁樣。咁但係佢哋自己即係喺佢自己嘅群體裏邊係會多啲交往嚇，即係兩個群體之間交往比較少啲。即係因為我見過啲 video，你哋一時可以影到10幾條嘅中華白海豚一時咧其實多數係單丁出現咁樣，可能獨自去偷歡咁樣。係啊，冇錯。其實同我哋人差唔多啫嘛。有時我中意病埋一邊，我自己食飯咁樣。有時我一大班朋友一齊食飯咁樣。咁即係其實同我哋人好相似嘅。咁但係就即係佢哋又冇話好似我呢個家庭咁樣成日都喺埋一個家庭生活。通常佢哋都不斷咁轉換佢哋嘅伴侶嘅。咁有時單獨出現啦，有時幾隻出現啦。咁一般嚟講平均就3-4隻到。但係有時如果多魚一齊聚埋一齊食魚嘅話咧，可能10幾隻都一齊會即係玩啊，一齊食魚啊咁樣。咁但係即係嗰啲情況就比較少見咯。不過呢個情況我諗起即係其實困養嘅海豚都好慘，即係野外嘅海豚都起碼可以揀佢自己嗰個嘅伴侶啦。即係而家好似困獸鬥咁，你中意嗰個人唔中意嗰個人都係同一個密室裏面，一堆野對咁樣。係啊。所以其實啲人成日用監獄嚟比喻就係咁解咧。監獄嗰個社群咧係唔係即係自然嘅？係人哋逼你啊嘛，你唔中意，我都要住埋同一間倉咁樣。咁我哋有時實有摩擦㗎。成啊咁樣，我見到都。係啊，冇錯。係啊，咁但係其實嚟講咧，我想知道咧，就你哋會定期會統計下香港水域有幾多海豚嘅。咁其實而家最新嘅數字係點？同埋即係好多人都問啦，個數字點得嚟？
嗱，其實如果即係我哋公開得嘅最新數字啦嚇，上年嘅2013年有62條，嚇。咁其實對比翻10年之前度咧，大約158條，即係喺10年間有60%，即係少咗冇咗60%啦嚇。咁其實個數字點得翻嚟嘅咧，就係靠我哋即係年復年、月復月、日復日咁樣去搜集翻嚟嘅。咁譬如我今日都要出海咁樣，咁我哋就要出海。係啊，你見到我着得咁 casual 知啦。咁其實我哋就會有啲特定嘅路線咧，咁我哋就會一路行嘅時候就會去揾海豚啦，咁同埋記錄低資料啦咁嘅。咁其實嗰個方法咧就好似一個我哋叫採樣嘅方法嚇。譬如香港有700萬人，咁香港即係如果譬如你要知道香港政府知道700萬人裏邊有幾多個係即係結咗婚嘅咁樣啊？結咗婚唔係咁好嘅一個比喻，因為其實佢可以睇下幾多個登記啊。或者係譬如佢係有幾多個係有大專嘅程度嘅咁樣，咁佢唔會逐個數啊嘛，佢會即係做一個全港嘅普查，跟住抽樣，跟住由嗰個樣本裏邊嗰個百分比去推翻去嗰700萬人裏邊究竟佔咗幾多人係有咁嘅大專學歷咁樣。咁其實嗰個海豚個採樣方法都係差唔多，我哋冇可能60幾隻海豚，我哋會逐條數冇可能。咁所以每一日我哋可能只係見到一部分。咁我哋做一個即係一個有系統嘅一個採樣方法。咁即係數完之後咧。跟住就即係今日數完之後，下一次又數，跟住數好多次。跟住咧，我哋就要將一啲數字擺喺一個好複雜嘅一個程式裏邊咧，就幫我哋去做一啲咁嘅統計。但係即係其實好複雜嘅。但係簡單咁同佢講，係一個採樣方法，同埋即係亦都係一個國際公用嘅方法。咁所以基本上我哋係即係嗰個數字應該都算幾準確下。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呢60幾條海豚喺香港水域度生活？冇錯。定係？包埋一啲經過，實會有經過㗎嘛？譬如62條咧，咁其實嗰個數字點樣解釋就係，譬如2013年有365日啦嚇，平均個365日裏邊咧，每一日個平均咧大約62條海豚。咁咧，即係其實今日嗰62條咧，同聽日嗰62條啦又唔同嘅，後日嗰62條又唔同嘅。咁但係平均每一日嗰個數字大約62條度。咁但係咧有可能有200幾300條海豚咧係輪流用香港水域，有啲咧就日日都喺度打等嘅，有啲咧就間中離開香港嘅，有啲係甚至好日都唔嚟香港一次咁嘅，咪好似香港咁樣啫嘛。有啲可能就即係成日翻譬如你今日你要去香港以外地方去工作嘅咁樣，有啲可能長年時間喺大陸工作，跟住間中翻嚟香港嘅，有啲好似我咁，我邊度都唔去，我成日喺香港嘅咁樣。咁即係所以嗰個 dynamics 啊，即係其實係成日都即係有少少唔同嘅。咁但係個平均數就係62條啦。OK。咁近期咧係咪有條海豚咧嗰個尾部亦都係受傷咗？其實嗰個情況同埋嗰件事又係點樣嘅咧？嗱嗰個就1月中嗰陣時候咧，咁今年嘅啫嚇。咁1月中嗰陣時就有一條即係嚴重受傷嘅海豚。咁我哋相信應該佢嗰個尾部咧應該係俾啲觀光小艇咧嚇，即係可能係嗰啲螺旋槳打到佢。咁佢傷到好嚴重嚇，咁我哋就即係有出去睇下啦，佢嘅情況係點樣？咁睇下即係其實觀察下佢個行為啦，睇下係咪真係嚴重到一個情況，就係即係要真係幫下佢咁樣，或者可能係即係會唔會有擱淺嘅可能啊咁樣。咁初步我哋睇嗰陣時又覺得佢又唔係話即係嚴重到好似一個病人喺瞓喺個街邊咁樣，即係喐都唔喐。佢事實上係有遊動嘅，有食魚啊，有揈尾啊。雖然個尾已經好嚴重嘅傷得，咁但係佢都仲係有一啲遊動嘅能力咁樣。咁所以我哋就建議不如唔好去搞佢住啦，不如俾啲機會睇下佢會唔會觀察先，睇下會唔會有機會佢自己有咁嘅能力可以自己康復咧，或者係如果即係睇，就算話你要救佢嘅話，咁你都要從長計議點救佢咧？喺救嘅過程之中，我哋會唔會傷害到佢啊？或者其實本身佢個情況係越嚟越好啊，因為越嚟越差咧咁樣，咁都需要時間觀察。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嘅即時反應就係話，不如觀察下先啦。咁最緊要就係啲人唔好去再騷擾佢啦，唔好啲船去再撞到佢啦咁樣。咁但係即係其實海洋公園咁佢就即係想去即係快啲去捉佢拎即係救咗佢拎翻去飼養咁樣。咁事實上後來佢都即係捉咗好多次都捉唔到，後尾
即係經過6次嘅嘗試之後咧，咁最終喺3個禮拜之後就真係捉到佢咁樣。係咯。咁捉咗佢拎翻海洋公園養咗幾日，咁好不幸就即係好快就死咗咯。但係其實期間佢係好緊定係差緊嘅咧？喺我嘅即係我哋嘅觀察裏邊，其實我哋都好即係好客觀咁樣去用科學嘅方法去用睇下啲行為啊，睇下潛泳嘅模式啊，睇下佢個整體嘅狀況係點樣。佢係越嚟越佢係應該係幾瘦下嘅。咁同埋即係有啲時間咧係真係游得好慢，甚至喺水面嗰度停低咁樣。咁但係其實有啲時間佢好精靈嘅，游嚟游去咁好快速咁游，甚至係經過啲高速船嗰啲航道咧，佢都照游過去，一路捉魚啊咁樣。咁所以有啲情況又唔係咁差。咁所以我又覺得即係仲可以去觀望一段時間，唔使話咁急去即係捉佢啦咁樣。咁但係就即係後尾就即係係咯，即係佢哋就即係都想快啲去救佢咁，所以我哋都冇辦法，咁就接受嗰個現實啦。其實我都想問啊，咁如果譬如話萬一我哋啲咁嘅星斗市民見到有一條受傷嘅海豚，應該點做啦？我都好想知。其實有時咧，即係作為人類咧，其實就覺得即係有惻隱之心啊。即係譬如你見到一隻實想救啊嘛。譬如見阿 Ronnie 見到野豬，佢傷咗咁你第一時間梗係不如揾個獸醫嚟。但係冇計啊，香港冇野豬。咁但係即係我假設性啦，即係如果有個動物受傷，你都想係睇下點去救佢。尤其是即係呢個節目裏邊好多觀眾都係好中意動物，咁你都想幫下佢嘅。呢個係好正常嘅一個人嘅心理。係咯，萬一見到咁點？但係個問題就係即係其實海豚咧唔係一隻寵物喺海裏邊游嚟游去咧，其實捉佢係有困難嘅即係你要救佢有困難，同埋捉佢嘅過程之中咧，其實佢會受更加大嘅壓力，或者可能令到傷勢更加嚴重。咁所以其實你要去即係去考量更加多嘢啦。譬如捉嗰陣時候，會唔會即係用咩方法捉咧捉嘅過程之中會唔會傷害到佢咧？捉完之後咁會點咧？拎翻海洋公園，咁養咗之後，咁佢其實救唔救得翻咧第日會唔會送翻海裏邊咧咁樣？或者不如由得佢啦，喺海度等佢自己即係難聽啲自生自滅啦，好聽啲嘅其實佢可能自己有自愈嘅能力啦其實外國都有啲咁嘅情況，唔係個個國家都有海洋公園可以去救噶嘛，咁咪由得佢咯咁樣。有時會有啲奇蹟出現嘅喎，啲海豚係就算斷咗條尾咧，佢都可以生存到嘅喎咁樣。咁即係所以我哋有時就高估咗自己嘅能力，低估咗海豚或者啲野生動物嘅能力。成日見到通常都想幫㗎嘛。冇錯，即係其實我哋有時係即係好自然地好似我想救佢好似一個即係拯救者咁嘅地位，即係佢好需要我去幫佢咁樣。喂，你又諗下嗰條海豚係咪真係想你幫佢咧？幫佢變成海。我自己見到海豚嗰3個禮拜游嚟游去好生猛，都捉咗佢之後，跟住就好似失去咗個生存嘅意志力。咁有時我哋覺得即係我哋要兩方面我哋都要考量，冇話邊樣啱邊樣錯。不過就即係我哋都要去即係全面咁考慮呢啲嘢咯。係啦，嗱咁樣咧嚟到呢個時間，其實我哋都好多嘢要問啊，Samuel添。死啦，越問越多啊！係啦，咁我哋先去一去第二節先，咁翻嚟再講。